無論有幾攰都好，一見到佢就覺得好舒服，覺得佢係一個我嘅避風塘。一入到門口已經聞到一陣飯香味，有人已經幫我準備好晒晚餐咁樣，令到個屋企就有啲唔同，有啲特別咯。即係你就我就要早啲搞掂啲嘢，早啲收工，跟住翻去啦。如果我係唔開心、好 stress 嘅時候，好 lost 嘅時候，你就永遠都係好似喺度，就係話 I'm here。我嘅 love language 係陪伴咯，即係你可以陪住對方去經歷唔同嘅事，同埋我好放心將所有嘅情緒都分享俾佢聽，而佢同我一齊分擔咯。我最想多謝另一半係佢對我嘅愛咯，佢嘅愛令到我相信自己係值得被愛。如果你話我要揀一樣最緊要嘅，咁就係同我一齊創造呢個回憶嗰個人。其實你就咁存在喺度，我已經覺得好開心。你喺我生命入邊出現，佢就好似太陽花咁，為我哋屋企帶嚟好多陽光溫暖。佢俾到我一個 grounding， 腳踏實地。當我好攰嗰陣時，我翻到屋企，有人幫我打氣，有人俾電我。家就係一個有佢嘅地方，即係即使我哋去旅行都好，翻酒店我都會講，我哋一齊翻屋企啦。家除咗係一個地方，亦都可以係一種感覺。家對我嚟講係安全屋，一開門有佢喺隔離，兩個人整整齊齊嘅喺埋一齊。家其實冇一個特定嘅概念嘅，我哋嚟緊點樣行，其實嗰個就係家咯。